火箭咁啊，天科機係咪？天科機啊真係。我驚佢重啊！你唔得㗎，有嘢我咩太重喎，幫住你㗎。你驚佢重啊手？你佢唔會啦，你屋企喎。降水邊呢啲咁降水咁勁，你都唔咩都驚。啲白鋼嚟㗎啲。係啊，望到你，哎呀，呢度1、2、3，去，好啦。好靚嘅影出嚟呢度。以前啊，西哥嚟城門水塘，成日想落嚟呢度。跟住我哋早幾個禮拜又係大霧啲水，係因為我啊哇一嚟都黑仔啊，係呢個好刺激喎。我條路好多得行過㗎，嚇，好多個啦，緊張嚟啊，係啦，冇乜嘢㗎，出聲你老細都有啊，啊，跟住見到個肥仔啊嘛。而家一個人行落嚟嘛，好危險喎！企嗰度有位高證啊，大佬！有位高證喎，啲人行過去嚟睇下拍條嗰度領水嘅，佢拍啲太大霧啊，真係靚啊！啲相機呢兩個的士前啊，喺牛肚嗰度，佢都話影啦，係嘛？太大霧啊！嗰個。喂，唔係你行過去咁樣去咯。係啊，有霧啊！是但啦，走得到喂。你冇就冇所謂，唔好講嘅。呢度要影啊！呢度相機影下飛機啫，真係經過得多。